大家好啊！今集咧就想分享翻咧旅遊360嘅一個東莞嘅2天團啊。咁價錢咧就係星期日至4咧係199，而星期5同埋6咧係269嘅。今次咧係會住喺東莞厚街嘅君豪酒店啊。咁喺膳食方面咧就會食4個自助餐嘅。咁喺第一日嘅午餐呢，就會食一個素食嘅自助餐。咁第2餐呢，就會喺酒店呢，就食一個嘅自助晚餐嘅。有飯入邊。跟住呢，就係酒店嘅自助早餐啦。第2日嘅午餐呢，就會去王者歸來呢食一個燒烤火鍋自助餐啊！行程方面呢，就會去手袋陳列館啦。咁返到酒店呢，就會自由活動嘅。咁酒店附近呢，就有超市同埋商場，仲會去太平嘅細川農貿市場啊，有唔同種類嘅食材啦、衫褲鞋襪同埋日用品。最後咧就會去西溪古村嘅。整個行程咧車程短又輕鬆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就繼續睇落去啦。今次呢一團嘅集合時間呢，就係9點鐘喺羅湖，10點鐘喺深圳灣嘅。我哋咧就揀咗喺深圳灣集合啊。咁導遊咧點齊名之後咧，就帶住啲團友就行去停車場嗰度上旅遊巴。今次咧呢一位導遊叫做錢家茂啊，佢咧中氣十足啊！10點鐘噶啦，唔緊要啊，各位，陣間我哋1個鐘之後就到餐廳。係。不過今日中午咧食少少啲都冇所謂啊，因為今日中午咧我哋係食素食嘅，清清腸胃哦。今次咧去嘅呢間酒店啊，喺東莞嘅君豪酒店啊，好經典嘅一間酒店嚟噶。差唔多好似1個鐘嘅車程咧，就已經到咗東莞嘅虎門啊。其他嘅咁多品種呵。落咗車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食一個素食嘅自助餐啊。呢一個自助餐呢，啲款式望落去呢都唔少啊。咁呢，我就唔逐一講啦，大家不如跟住鏡頭呢睇下啲嘢啱唔啱食。
食完飯呢，12.5個字開車，坐咗20分鐘嘅車程呢，就嚟到呢間太平手袋陳列館啊！好，我哋順住呢邊嚟行啊，轉一個右手邊，轉一個邊出嚟，就一間屋仔咁大。以前入得嚟製衣廠啊！呢個展覽館呢，除咗手袋之外呢，仲擺放咗好多部舊式嘅車衣機啊！呢個位置呢，就模擬返手袋廠嘅場景啊！呢度呢，有70、80年代嘅手袋樣板啊！呢間太平手袋展覽館呢，其實裏面好細嘅咋。咁我哋大約兜一個圈，只係15分鐘已經行完㗎喇。咁我哋就大約1點鐘左右就上返車啦。坐咗半個鐘頭嘅車程，大約1點半左右就返到嚟酒店啦。而家大家就等緊導遊攞房啊！我哋嘅房間呢，就喺11樓啊，睇下房間先啦。房間呢，望落去都幾企理，感覺都幾舒服啊！今晚呢，我哋6點鐘先喺酒店食自助餐啊！咁而家放低咗行李之後呢，就係自由時間。我哋呢，就離開酒店呢，就行去附近嘅商場同埋超市啊！咁位置呢，就係喺酒店門口轉左，一路直行呢，大約10分鐘之內呢，就嚟到呢一度㗎喇。呢一間呢係大潤發超市啊！咁我哋而家呢都想搵個地方坐低飲杯嘢食啲嘢先。我哋呢就隨意揀咗呢一間啊，咁就入去食啲嘢先啊。
我哋咧就叫咗一啲嘅飲品啦，同埋一啲嘅小食啊，咁味道都唔錯啊。食完嘢咧，我哋就由後門行返出去商場。呢度咧大部分都係賣衫嘅鋪頭啊。見到咧呢條褲啲質地都幾靚啊！咁120蚊咧有2條啊，咁係好厚嘅絨褲嚟嘅，咁我就買咗2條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由呢一條電梯上去超市啊。咁呢一間超市都好大啊！咁喺門口嗰度呢，頭先係見到有啲衫褲啦、枕頭啊、被啊，咁原來連電器都有啊！仲有鑊啊、煲啊，同埋一啲嘅碗碟碟啊！仲有咧玩具啊，同埋一啲嘅書本啊。當然係唔少得呢一啲嘅日用品啦。同埋咧好多唔同種類嘅蔬菜同埋水果啦。見到咧59.9一 pack 10包嘅特侖酥牛奶啊，咁送4隻碗，我哋都買咗1 pack 啊。行完街買完嘢咧，就返酒店啊。前面白色嗰座就係酒店啊。返到酒店咧，就望下個街景先啦。咁見到個箭嘴指住嗰個就係頭先去超市嗰個方向啊！夜晚6點半鐘啊，咁我哋就落樓下間餐廳食自助餐。煎魚啊，同埋煎牛扒、豬扒啦。咁隔離咧就有個粉麵檔啦。隔離咧係沙律啊，同埋一啲嘅雜菜。跟住呢啲凍海鮮類啊。跟住睇下呢一邊嘅熱盤啦。
跟住呢一邊呢，就係水果類啊，再又係甜品同埋麵包啊。有魚頭湯啊、胡椒豬肚雞湯同埋羊肉湯都好好飲啊，仲有係薑醋啊。另外有位上嘅每人2隻燒蠔啦，同埋呢個鮑魚撈飯啊。呢一個係粟米羹，跟住呢一個係白粥啊。早晨啊，第二朝嘅朝早呢，我哋就7點半落去食早餐啊。咁都係去返琴晚嗰間餐廳啊。揾咗位之後呢，就出去望下有啲咩食先啊。9點半呢，我哋就離開酒店啊。喺團友上車嘅期間呢，酒店嘅職員呢已經企咗喺酒店嘅門口啊，準備歡送我哋啊。呢間酒店呢帶俾我嘅體驗呢係感覺非常之唔錯啊。無論服務啦、房間嘅舒適度啊、環境同埋餐飲呢，呢一個價錢係非常之超值啊。好客氣㗎，其實好，拜拜啊，拜拜啦。請食奶㗎。啊，好，我幫。多幾個奶俾佢。領導啊，媽喺餐廳有冇見到啊？嗰幾個啊，全部喺度啊！啊，又派嗰啲生蠔，又派嗰個咩鮑魚撈飯啊，全部都係佢哋做㗎嗬。啊，唔知係咪家族體義嚟嘅？可能成家都係家族生意嚟嘅。肯定唔係嘅，即係有啲嘢就佢基本嘢佢就公司要求，額外嘅嘢可能佢就自己希望咧，大家對佢嘅酒店嘅印象好啲，咁啊下次再嚟過咯，係咪呵？即係導遊咧一早就唱歌俾我哋聽啊，咁我就覺得佢好生鬼啊，咁所以呢一 part 我都冇 cut 到啊。有啲默契遲咗少少嘅。OK， 好嚟各位，準備好啦喎，嚟啦喎嚇，1、2、3，我的熱情好像一把火，燃燒了整個沙漠。太陽見了我，也會躲着我，他也會怕我這把愛情的火。沙漠有了我，從此不寂寞，好似慢咗白咁嘅。盛開了青春的花朵，我在高聲唱，
你在天成河，陶醉在沙漠里的小爱河。你给我小雨点滋润我心窝，我给你像微风吹开的花朵。爱情的小花朵属于你和我，我们俩的爱情就像沙漠。好，俾翻掌聲。今次咧呢一位導遊咧，佢真係好識搞氣氛啊！咁團友大家都好開心啊！咁我哋頭先就9點8個字開車咧，就10點4個字就嚟到呢度係太平嘅細川農貿市場。咁導遊咧就約我哋咧11點8個字就喺返落車嘅地方集合啊！我哋一落車個位置咧就見到一檔檔咧，全部都係賣小朋友衣服嘅檔口啊！咁再行入啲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全部都係買一啲嘅海味啊、乾貨嘅。喂，羊肚菌喎，唔知貴唔貴瑤柱？呢一度全部都係賣啲鹹魚啊！呢一度嘅糧油雜貨嘅鋪頭咧係非常之多啊！如果平時有經常煮開飯嘅朋友咧，嚟到呢一個市場，見到咁多又平又靚嘅食材咧，都一定會忍唔到手啊！開花膠啊！太子參同埋蜜蜂咧都係60零蚊一斤啊！咁我每樣都買咗1斤。得，放埋落去得嘛，你自己放落去啦。唔該。行完農貿市場呢，我哋11點8上車啦。咁12點鐘就嚟到呢一度係石碣鎮啦，咁我哋就係會去呢一間
王者歸來，食一個自助火鍋燒烤嘅午餐嘅。一入門口咧就有呢一啲嘅水果啦，同埋一啲嘅冷盤啊。跟住咧就有啲糕點啦、糖水啊、甜品、蛋撻啦，同埋一啲麵包嘅。隔離係串燒同埋一啲嘅炸物啦。轉過嚟呢邊呢，見到一啲醃咗嘅肉類啊，咁係一啲燒烤嘅食材啦。有肥牛片啦、豬肉片、羊肉片，咁呢一啲全部都係火鍋嘅食材啦。除咗肉片之外呢，仲有各式各樣嘅海鮮啊、粉麵啦、水餃啊，仲有啲嘅肉丸啦，同埋蔬菜類啊。咁大家可以跟住鏡頭呢，睇下唔同款式嘅食材啊，都係非常之多啊。呢一啲係調味嘅醬料啊。呢一個汽水櫃啊，咁見到啲飲品嘅種類都非常之多啊。咁隔離呢一個係消毒嘅碗碟櫃啊。咁頭先呢，大家都一輪衝鋒咁樣喺度攞嘢食啊。咁而家大家都喺度食緊嘢嘅途中呢，咁我就出嚟呢一度呢，再環繞呢度影一影俾大家睇下啲環境啊。除咗咧燒烤同埋打邊爐嘅食材之外咧，另外呢一邊咧都有唔同款式嘅熟食啊。不過咧就都係以辣嘅為主啊。咁啲熟食咧就唔係個個都啱食啊。我哋嚟到呢一度嘅時間大約係12點啊。咁而家用咗個半鐘頭嘅時間左右咧，都差唔多食到尾聲啦。最後咧，我哋食埋呢一個涼粉椰果火龍果紅豆糖水啊，咁顏色靚啦，又唔太甜，好食啊呢個。跟住2點開車咧，就2點8個字嚟到呢一度係寮步鎮嘅西溪古村啊。而呢一個村落咧，係由一個尹氏嘅大家族咧係聚居而成啊。咁喺門口咧就見到呢一個嘅尹氏嘅祠堂啊，見到咧一座座咧都係仍然保留住有歷史建築嘅特色建築物啊。
咁喺咧建築物與建築物之間咧，會見到一啲嘅橫街小巷啊。咁喺呢啲橫街小巷裏面咧，都係一間間嘅鋪頭啊。咁有大部分嘅鋪頭咧，都會係夜晚先開啊。所以咧呢度會係夜晚比日頭係更加熱鬧啊。同埋夜晚咧就會開着晒啲霓虹燈啊。咁相信咧同日頭係兩種截然不同嘅感覺啊。呢一個景點呢，係今次呢一個2日團最後一個行程啊。咁行完呢個景點呢，我哋就回程返香港㗎喇。咁總結今次呢一個2日團呢，我就覺得食同住都非常之唔錯啊。加上車程短啦，行程係十分之輕鬆啊。今次呢一條影片呢，就分享到呢一度啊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嘅影片，歡迎大家訂閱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讚好啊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